當其他爭取嘅方式都帶嚟唔到改變嘅時候咧，直接行動就係最有效嘅方式。所以直接行動咧係 work 嘅。我覺得綠色和平咧係由香港嘅項目主任做起嘅，呢一份係我最鍾意嘅工作，因為綠色和平最主要嘅任務就係要去到環境問題嘅前線，帶嚟真正嘅改變。而家我哋亦都去到發展中國家最前線嘅地方開展工作，因為呢啲地方嘅環境問題係最嚴重嘅。東亞地區好大，有香港、有韓國、有台灣、有中國大陸。佢哋都有好多多元化、好多種類嘅問題，但係隨住彩虹勇士2號嚟到東亞地區做最後一次嘅巡迴訪問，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啲環境問題其實係息息相關嘅。其實船去到每一個地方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嘅，因為每一次公眾都好落力嚟到去迎接隻船啦，同埋亦都好認同綠色和平嘅理念嘅。所以公眾係我哋揚帆出海、採取環保行動嘅原動力。我哋而家身處亞洲東部呢啲地區咧，正正係環境問題風暴嘅中心，醖釀住綠色革命嘅出現。所以我哋正正需要公眾嘅支持咧，先至可以推動我哋繼續前進。我哋要繼續努力，先至可以有更好嘅將來。都好落力咧去迎接隻船啦，同埋好認同綠色和平嘅理念嘅。所以咧，公眾係我哋揚帆出海、採取環保行動嘅原動力。